Hello，大家好，又係周太小菜分享嘅時間啦。今日咧就馬年嘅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啦，第一條片啦。都唔係嘅，之前有啲飲食嘅介紹啦。咁但係煮嘢食嚟講就第一次見面。咁點解咁耐先至出片咧？因為過年嘅時間係出咗去玩啦，大家都睇其他片都知道噶啦。咁同埋過年咧好多時啲聚餐啊，食得啲肥膩嘢多啊，咁所以咧就一路都食清清地，就冇乜特別煮啲乜嘢。今日為大家介紹嘅咧就係一啲客家菜，就係叫做酸梅鴨或者梅子炆鴨。咁呢個咧就細個成日都食噶啦。咁就嗱，今日同大家介紹下啲材料先。首先我就準備咗半隻嘅米鴨。嗱，呢度咧就睇到點解會咁樣食嘅咧？我洗乾淨咗之後咧，就將佢索乾水，然後咧就揾老抽搽下個皮。一陣間咧我就會碌下隻鴨噶啦。咁除此之外咧，就盡量咧都係準備一啲簡單嘅料頭。咁因為以前細個咧阿媽煮咧都唔會話有啲咩桂皮啊嗰啲咁嘅香料落去，咁所以咧就盡量用翻以前簡單啲嘅方法。有蒜頭啦，有薑啦，薑咧我就切到佢厚厚地咁樣，然後跟住咧就拍鬆佢。咁一陣間啲薑咧吸咗嗰啲汁嗰啲酸梅味咧就會好好食嘅，酸酸甜甜咁樣。另外仲有啲蔥頭啦，同埋準備咗一塊果皮，浸軟咗就刮咗啲囊噶啦。咁同埋咧就準備一啲片糖，你用冰糖都得嘅，都可以嘅。另外咧就再準備咗1湯匙到嘅呢個叫做柱侯醬。咁除此之外咧，呢個柱侯醬咧，因為我今日咧係煮半隻鴨啊，咁所以嚟講咧就我就用咗湯匙到。咁但係如果你用全隻鴨嘅話咧，我燒熱咗個鑊，我燒熱啲油先，因為我要煎一煎隻鴨嘅，等佢上色同埋就襟炆啲，就炆得好睇啲咁樣嘅啫。嗱，咁而家我哋我已經之前係燒熱咗啲鑊噶啦，咁而家咧就啷下啲油去嘅啫。嗱，你已經見你咁樣整下去咧，都已經知道有幾熱噶啦。咁好啦，咁而家咧就將隻鴨，你最緊要吸乾淨啲水啊吓，吸乾啲水。咁然後咧，我哋就盡量咧就煎個皮嗰邊嘅，係啦。嗱，我哋煎個皮嗰邊就盡量煎香佢，辣到佢靚靚地咁樣。嗱，至於佢個翼同我嗰個鴨掌咧，我就 cut 咗出嚟嘅，一陣炆嗰陣時，我先擺翻落去嘅。嗱，好快脆都已經好靚。嗱，俾你睇下係嘛？個皮已經好似燒鴨咁香香脆脆。OK， 咁嗱，而家就再碌埋呢邊啦。隻翼嗰度啦，最緊要碌得靚靚地啦。你可以塞下隻鑊啲油咧去嗰個位置，係啦，咁樣。嗱，大家望一望先，好，跟住到個底呢邊，盡量見到啲油。唔多唔少有少少彈到㗎，大家其實可以着翻件長袖衫啦，或者戴翻個手套啦。嗱，你碌靚啲去咧，跟住咧就會煮得靚啲。咁同埋咧就要準備一煲滾水嘅嚇，頭先我已經煲滾咗，而家我再熱翻去先。嗱，幾靚係嘛？跟住咧再煎一煎嗰邊。嗱，嗰鴨咧最緊要翻嚟嘅時間咧。最緊要咧就係剪咗個籮柚嗰橛啊，因為個籮柚嗰橛咧就有2粒嘢咧就好酥嘅。好，嗱，呢度側邊煎靚啲佢。啲鴨皮咧比較韌嘅，所以你唔需要驚佢點樣嘅。嗱，呢度煎多啲佢。好啦。煎咗佢之後咧就 OK， 我哋可以熄火啦。嗱，你煎到啲皮咧，你撳下佢咧係香香脆脆咁噶啦已經。OK， 咁我哋咧就夾翻上嚟先。嗱，係咪好靚？OK，
好啦，跟住咧，我哋而家咧嗱個鑊咧就繼續熱嘅，開翻個火先。咁我哋而家就爆料啦。嗱個火我閂翻細個咩先？好啦，咁我而家咧就爆呢啲香料，用翻呢度有限嘅油，爆呢啲嗱蒜頭。因為以前咧細個時間咧，香港地冇咁多進口嘢啊，嗰啲咁嘅香料啊，嗰啲咁嘅嘢。嗱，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爆炒喺呢度啦，可以落翻多少少油都得嘅。嗱，頭先除咗嗰啲香料同埋柱侯醬之外咧，其實嗱仲有一個，呢個咧就叫做冰梅醬，仲有個冰梅醬嘅。嗱，我而家就再爆下佢先，同埋仲有一啲酸梅嘅。好嗱，而家係爆緊個香料嘅時間咧。嗱，你睇到呢度仲有幾粒酸梅嘅，咁啲酸梅咧，我哋而家就倒埋落去先，爆香下佢，同埋咧就落埋呢一個柱侯醬，1湯匙到嘅柱侯醬，爆香下啲香料。而家咧就聞到好香嘅味啦。嗱，而家我哋爆香晒啲薑啊嗰啲香料之後咧，我哋將佢擺翻喺呢個位置嗰度，然後咧就將我哋頭先嗰隻鴨咧就擺翻落嚟，咁唔好嘥啲醬，整好晒佢先。好，整好晒之後咧，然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呢度加水啦。嗱，記得要加滾水啊吓，唔好加凍水啊！加凍水咧，你就將佢降溫咗咧，你就有排炆噶啦。好，然後跟住咧，我哋咧就將佢，我就中意炆個皮嗰邊啊。咁我哋咧就加到去1半度嘅水。好啦，加到1半水嘅時間咧，你見到而家我哋係咁樣炆緊佢。頭先我哋個鴨咧搽咗嗰個醬啦。好啦，而家咧我哋再等埋啲咩咧？就等埋個果皮同埋片糖。你可以等冰糖都得嘅。我呢個係增城蔗糖嚟嘅。咁好啦，跟住咧就仲有我哋個冰梅醬啦。呢個冰梅醬咧，我哋就會擠大概咧2湯匙到。嗱，1湯匙啦，你跟住2湯匙。咁我哋咧就煮下佢先。嗱，因為頭先我哋擺滾水噶嘛。咁好啦，咁我哋咧就仲要佢個顏色咧就靚少少咧，我就會擺少少老抽落去。咁啊，整個醬嗰個陣間個醬咧，個汁咧就再靚啲。咁而家咧嗱，你見到我哋係咁樣炆住佢，你可以到炆20分鐘到，然後跟住咧就再反下面，就再炆20分鐘到。咁至於你話炆幾耐咧，其實你要睇翻你隻鴨有幾口肉。嗱，好靚㗎喎啲顏色。咁然後咧，其實你可以咧到咁上下咧，嗱，而家我哋啲醬咧，頭先加晒啲醬落去之後咧，我成日都講炆餸咧就冇一個標準嘅。咁而家咧你可以咧就試一試嗰個味。嗱，而家咧就好酸甜甜咁嘅，其實我就覺得已經夠啦。咁我會加少少鹽落去，因為而家咧就係得酸同甜味。我加好少嘅鹽嘅啫。加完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就加翻個蓋，
去冚住佢，咁咧就閂細個火。嗱，我冚咗蓋先，然後跟住咧我就閂中細火。嗱，中間個火嘅開翻大少少就夠啦。然後跟住咧我就大概燜佢20分鐘到。15分鐘先啦，我哋睇15分鐘先啦。然後15分鐘之後咧，我哋再望一望佢個情況會係點樣。咁一陣間再俾大家睇下。嗱，頭先嗱就開到而家呢個火咁上下，跟住我哋可以將個翼同埋嗰個鴨掌擠埋落去，一齊燜。因為個掌咧都要幾多時間㗎吓。嗱，我哋而家開到咁，而家少少薄咁就 OK 㗎啦。跟住就由得佢喺度燜啦。一陣間15分鐘再俾大家睇下。好啦，咁我哋咧就啱啱燜咗佢15分鐘啦。咁燜咗佢15分鐘之後咧，我哋就望一望佢啦。嗱，佢裏邊喺度咁滾緊嘅時間咧，嗱，我哋就將佢反過嚟燜下低嗰橛啦。咁我頭先咧就集中咧就燜個胸呢邊同個髀呢邊嘅。咁而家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就係將佢淋下啲汁。嗱，我哋可以嗱，因為你打開咗個蓋咧，佢就冇滾得咁緊要，所以咧我就要開翻大少少個火，開翻大少少個火，開翻大少少火嘅時間咧，就等佢咧就繼續喺度燜啦。咁然後咧，我哋咧就將啲汁淋上去，啲薑啊嗰啲咧，蒜咧就擺翻喺底。咁咧就淋下去呢度啲色咧就靚啲，兩邊燜。咁而家以下落嚟嘅時間咧，你就可以再試一試個味。咁你睇下個汁需唔需要再點樣調配佢嘅鹹啊、酸啊、甜啊咁樣啦。而家咧就係酸嘅，夠酸，我自己覺得夠酸啦。咁酸甜味呢啲就好主觀噶啦。咁啊，睇下你自己中意點樣啦。嗱，跟住咧就淋一淋佢，淋下佢上下色。咁其實頭先最開先嘅時間咧，就已經係搽咗老抽，醃咗半個鐘啦。咁然後咧就煎香咗佢啦。咁嗱，你而家你見到呢啲皮咧好靚嘅，個色都唔差。咁睇下你自己中意佢深色啲啊、淺色啲啊，定係點樣啦？咁嗱，而家將佢咧，將個翼同嗰個腳咧就擺低少少。咁而家咧就燜嗰個胸嗰邊啦。咁最緊要咧，你就係焗住佢嘅時間，睇下佢嗰個效果係點樣嘅。因為我呢度咧就個時間咧就唔可以作準，因為我係得半隻鴨。如果你係做全鴨嘅話咧，全隻嘅話咧，個時間咧就相對會耐啲啦。咁同埋你嗰個汁水嗰啲咧，你自己要掌控得好啲啦。嗱，咁樣淋下佢，咁一陣間咧，嗱，而家咧我就嘗試下篤一篤個髀呢度，嗱，篤唔入㗎。好硬噶，所以咧最起碼咧都要慢火燜焗多佢30分鐘到，或者20分鐘，我哋再睇下個情況啦。咁我而家咧再校個鐘，20分鐘到。嗱，閂嘅中細火，咁然後我就再燜佢20分鐘，之後再俾大家睇下。Hello， 嗱，又翻嚟啦，咁咧就再燜多咗20分鐘。咁而家咧就可以嗱，再篤一篤俾大家睇下個髀嗰度咧，嗱係篤得過嘅，嗱係篤得入嘅，篤得過晒啦。咁咧其實咧隻鴨咧都應該已經係熟透噶啦。咁而家咧我哋點做咧？咁繼續做多一陣間，然後咧就將佢呢一個咧就全部由啲汁再淋多一陣。嗱，你見到咧？啲汁咧就已經結，點解會結咧？就係因為咧有糖啊，有糖嘅關係咧，佢就自動會收汁嘅，即係會結啲地咁嘅效果。嗱，頭先呢啲咁嘅酸梅啦，咁啊
喺個過程當中咧，我哋就壓下佢啦。呢塊係果皮嚟嘅，咁啊再淋一淋佢。咁而家其實基本上咧就已經可以㗎啦。咁我哋點樣做咧？我哋而家咧就將佢撈起身嚟。咁咧就將佢攤凍之後咧，就可以斬咗件佢，攤凍嚟斬件啦嚇，咁樣。咁然後呢度啲液啊嗰啲咧都已經 OK。你想再食腍啲嘅，你可以自己再炆下佢。咁但係我就中意食爽爽地嘅，我自己又有啲咬口。咁我就夾起晒佢。嗱，我夾起晒佢之後咧，呢一個汁咧，我哋咧就可以將佢收火啦。收咗火之後咧，我哋點樣做咧？我哋咧就撈起啲渣佢，撈起呢啲渣。咁我一陣間咧，我就會揀翻啲薑嗰啲落去嘅，因為我覺得啲薑咧就好好食。撈起啲渣之後咧，我哋一陣間咧就再將呢個汁咧就收一收汁。而家呢啲咧我唔會抌咗佢嘅，我會揾個碗裝起佢之後咧，我就愛嚟夾翻啲薑，因為啲薑咧好好食嘅，因為酸酸甜甜。其實你而家咧嘅時間咧就可以咧就試一試味，啲汁爭乜嘢你就加翻啲乜嘢落去。嗱，我就會撈起啲渣，一陣間咧就再會收翻個汁之後咧就淋翻上去。但有啲嗰啲酸梅嗰啲核啊、嗰啲皮啊嗰啲喺度。OK， 搞掂。咁而家咧，我哋再試一試個汁，睇下爭啲乜嘢。基本上咧就唔爭噶啦，酸味夠，甜味夠，鹹味都夠。咁而家我哋咧就等攤凍咗之後咧，就斬咗件，然後先再俾大家睇下係點樣。OK， 就好啦。而家又翻嚟啦。嗱，呢度咧我就已經將佢斬起咗啦。斬起咗一件件之後咧，咁頭先嗰個汁咧，我就再隔一隔嗰啲渣去。然後而家咧，我就再喺呢度咧，就再將佢咧收一收汁。嗱，你見到其實咧都已經係結結地嘅啦。咁但係咧，為咗個汁咧就再濃稠啲咧，我就再轉落呢個煲仔度咧，就再將佢收一收汁。如果你個汁你覺得佢唔夠結啊，或者係因為佢有糖啊，所以咧其實佢自己咧都會自己結結地咁。咁只不過而家咧，我哋用翻一個咧就不黏煲去將佢再收一收汁。咁而將佢再收結啲嘅時間，嗱，我開大咗個火，再將佢收一收汁之後咧，我就可以淋上面嘅啦。嗱，大家可以睇到而家嗱已經開始滾緊。咁原來我將佢閂翻細少少個火，免得佢煮燶。細啲嘅火，咁或者你拎一拎起佢啦，咁啊冇滾得咁緊要啦，咁就收到佢濃稠啲。嗱，而家已經好結啦，咁一陣淋落去嘅時間咧，就已經可以完成咗噶啦。呢一個梅子炆鴨，咁好啦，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啦。因為咧未開飯啊，阿老闆未翻啊，咁所以咧我就未淋汁上去住。咁我而家咧就將佢保溫住先嘅，然後咧就到臨食嘅時間啦。嗱，呢個汁已經好濃稠啊，大家可以睇到，係嘛？結結地。咁呢個咧，我細個嘅時間食咧，呢啲咧，我啲鴨咧我就食好少嘅啫。咁但係咧，我細個就好中意用汁撈飯，咁所以咧呢個汁咧就係我主力去灼白飯嘅時間啦。咁大家煮呢個餸嘅時間咧，都不妨煮定多少少飯。
其實呢個都幾送飯嘅呢個餸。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如果大家中意嘅，可以將佢分享下俾你嘅親戚朋友啦，訂閱我嘅頻道啦，點讚啦，同埋分享訂閱我嘅頻道。希望大家中意啦。今日分享到呢度啦，拜拜。